嗰個掣咧撳唔到。因為你呢啲係組裝電太緊啦，因為佢個開關要頂住呢度先至會供電出去。如果係原裝嘅話，人哋係好鬆嘅，呢個人哋呢度好唔會話好緊。你呢度呢個係好緊嘅，要用出力先至撳得入去。就算你換咗開關，佢一樣好容易出問題。個柱啊都斷咗啦。如果係換舊電池嘅話，基本上開關換咗都唔會再壞。哦，咁樣啊。係。但係我哋用開又即係咁耐都冇事啊！個工人姐姐跌過落地，就開始出事啦。佢唔係話跌入地，佢係因為呢度太緊啦。你要個開關佢係靠呢度壓落去。嗰條槓桿啊嘛。係啊，因為佢太緊啦，佢要出比原裝電。如果原裝電用1分力嘅話，佢就要出4分力先至可以撳入去。哦，師傅講得啱啊！基本上都唔個開關都唔會壞嘅。啊，兩分。即係吸嗰啲螨蟲啊咩嘢先用大檔。